黄山小路甚孤清，有个孤路，有个孤路啊，梗系有个孤路姑娘惊见影，去讨风避雨一难听。哎呀，系啊，夫人，夫人你真系聪明嘅啫，唔系聪明，咁又唔知常情噶嘛，相公啊，我怪错你咯，唔紧要。司徒日祥，我而家咧係現任屋倫紅豆戲曲嘅副社長。今日好高興得到阿劉先生約咗我過嚟傾幾句有關紅豆戲曲嘅前因後果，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接受劉先生嘅訪問。大家不是訪問的，即是說
我知道你在紅豆已經很久時間。啊，是啊，沒錯，大概是2012年開始，都有12年了。咁你喺中國係學已經學做粵劇噶啦，係咪啊？唔係喎，我響中國咧，我五六歲我就響中國移遷到去香港住，響香港又住咗有八年。13歲咧就跟住成家人咧就移民到嚟呢個美國，響呢個加省嘅首都度，同埋一家人。是1963年，至到而家都有60年嘅啦。哇哇，咁你都好難得啊！即係話華語冇粵劇背景，能夠出嚟參加紅豆 ，OK， 參加好多活動。係係。咁你對粵劇有咩感受？有咩感想？你喺粵劇嗰度？是學到什麼，即是說我好像我本人的話對粵劇是裡面很多東西是講家庭倫理，將善的一方面帶出來，用音樂手步伐動作表達出來呀，咁講一講你心聲。嗱，我咧唔係話完全冇粵劇嘅經驗喺度，因為點解咧？我五六歲在未移民之前咧，我阿媽中意粵劇，成日帶我去喺香港嗰時，一味帶我睇嗰啲叫做黑白片，篤篤查查嘅任劍輝嗰啲嘅。咁樣我咧就已經係開始即係吸收咗有啲咁嘅粵劇嘅。粵劇嘅細胞喺度嘅，直至到嚟到美國咧，就讀書啊，翻學就冇機會啊。直至到咧，我退休，54歲退休啦，就喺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好偶然嘅機會，就有個朋友喺薩曼土爾否，就佢係屬於紅豆戲曲嘅會員，佢就。邀請我出嚟睇紅豆戲曲嘅演出，就喺嗰個偶然嘅機會，再接觸翻嗰啲大戲篤篤查查嗰啲咁嘅嘢。你非常之難得，真係即係咁講係嘛？啊，我仲估你喺中國或者喺香港做 OK 嘅啊，你有咁嘅機會，有咁嘅心。能夠做到而家係好難得，同埋咧咁啊，你哋對華人社區有乜感受？華人社區咧，我咧就嗱一，因為我退咗休之後咧，我未出嚟紅豆之前咧，我哋就已經咧就係響義父嗰啲社團度做咗好多年 ，OK， 先至出嚟呢度同紅豆有啲。交接，我響義父嗰啲公所、中華會館啊、丙公堂啊嗰啲，我已經係深入咗嗰啲華人嘅社會，同埋佢哋嗰啲團體嘅活動，所以咧我就特別咧對中國文化係好注重。我父親又係一個讀書人，佢喺學校咧就係做過先生，又做過校長嘅，所以佢對中國文化好注重。所以我都好有興趣，同埋佢成日教我點樣做，點樣做。所以我咧都退休之後就慢慢再吸收翻曬啲中文，亦好關注啲橋社嘅活動嘅。係你非常之難得嘅，即係大家你對中國文化，由你父親到你，嗯。你希望下一代是啦，冇錯。嗱，下一代咧，我哋就係而家咧，就係最主要嘅咧，就係要點樣教導下一代，等佢哋有我哋同樣嘅中國文化嘅思想，嚇，盡量俾佢哋吸收多啲中國文化。一有機會咧，我哋就會同佢哋嚟到解釋，希望佢哋能夠接受。
叫佢落實嘅啦，阿珍個女。中國文化嘅精髓喺邊度？中國嘅文化就係禮義廉恥啊！啊，同埋仲要好似中港而家我哋呢啲粵劇咧，係中國嘅國粹，係第八藝術。我哋唔想佢失傳，我哋想佢一代一代咁傳落去。所以咧，紅豆咧，佢哋嘅宗旨咧，我就特別特別欣賞，因為紅豆咧唔定只係認真做事，佢哋嘅宗旨又好，佢哋為橋社華僑服務，為咗培養嗰啲喺呢度土生土長土長嘅年青人，青少年，同埋仲有啲小紅豆，我哋叫佢做訓練咗好多出嚟，佢哋而家嘅成就咧，直頭超越我哋，希望我哋能夠繼續使到呢班青少年同埋小紅豆繼續係嚟到將呢個中國嘅國粹發揚落去。你這個精神真係好難得啊！因為中國嘅文化係會將你嘅真善美帶出嚟。冇錯，冇錯。啊，中國人嘅孝道，啱啊，友誼。冇錯，你哋紅豆爺八年咧嚇，我所感受到你哋二十八年，我感受到你哋係好團結，係大家啊有你嘅心，將中國嘅文化嘅優點帶出嚟，俾下一代啱認識，尤其是喺美國社會，係就係、是、因為咁嘅原因。我先至欣賞紅豆，先至加入紅豆。OK， 甚至佢哋嗌我做咗，我入咗之後做會員之後咧，佢哋嗌我做呢個副社長嗰時咧，我都有問佢哋。OK， 我話我呢個副社長係有啲乜嘢責任 ？OK， 我要知道我個責任係乜嘢。OK， 佢哋答我，佢話第一。因為我哋呢個紅豆咧嘅，而家咧大部分係女士，我哋需要一個男士入嚟呢個紅豆度同我哋即係主持大局，同我哋代表紅豆出去，即係發揚我哋紅豆嘅宗旨。我哋係點樣嚟到推崇呢個中國文化粵劇？咁我話既然係咁咧，我就義不容辭。但係咧，我係只能夠幫係下你哋嘅啫。OK， 至於有幾多幫到幾多嘅咧，我就係冇法子可以諗得到嘅咁樣嚇。我哋呢一代係你同我，我呢代係經歷過好多嘢，又乜都冇。係啊。在科技方面，乜都冇嘅。福利方面，乜都冇嘅。我哋而家識好多嘢，中英文都可以啲，啊，也見識過西方嘅文化，也見識過中國嘅文化。啱，我哋有呢個責任，也有呢個義務，將佢傳揚出去。啱，唔希望佢流失，呢個係中國文化。第二個冇嘅，啊，因為我哋係好幸福嘅一代。係啊，冇錯，真係好幸福，係啊。係啊，係。所以即係有啲人冇我哋咁幸福。係啊，梗係啦，呀。啊！又是而家經過疫情，喺美國社會、華人社會，好多人都失落，好空虛。佢哋唔知道。我希望能夠做到一個大家有一個俾互相嘅勉勵。鼓勵俾大家個正面嘅乜嘢啊？靠個人力量係有限，冇錯，一定要團結啊！
一定希望能够华人社会能够团结的力量，集合一个力量去推广我们的文化，去什么叫文化？文化感受的感受，你是自己的感受，是自己的感受，即是好像你粤剧那样，嘟嘟唱是代表你的心声啊啊！你都好热闹，你个脑好热闹。如果我俾你一分钟，表达你嘅心情，你想讲咩？俾一分钟我表达我嘅心声，系你系指？系你想讲咩？你心中又想讲咩？想讲出？我哋而家喺度身在異鄉，正喺美國，喺人哋嘅國土度。但係我哋自己咧本身咧係中國人，我哋就千祈唔好忘記我哋喺邊度嚟嘅。所以我嘅心聲就係咧，我哋始終咧係一個中國人。我哋嚟到美國，我哋咧就要嚟到叫做適應美國嘅生活環境，但係喺我哋嘅內心呢，仍然是要記住我們自己中國的民族文化，以及我們那些應該懂得的禮義廉恥的東西，對中國的歷史亦要有認識。如果有人問你說，你是哪裡來的，什麼人，那你都可以知道怎樣去回答他。呢啲就係我自己嘅心底話，係好好嚇我同意你嘅想法，尤其是我哋喺可以講話美國生活，係中西文化嘅橋梁，嗯，我哋有責任去將佢融合一齊，係融合啊，所以好好多謝你。比我在你身上都學到很多東西。哎呀，你真的你太好了。OK， 多謝你。OK， 好 ，OK。Yeah.